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麥斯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童嘅 Prop Talk。今集嘅題目咧，即係道具嘅加減啊。咁咩叫道具嘅加減咧？就係你做道具嘅過程啦，中間咧其實就只係有兩樣嘢嘅啫，加法同埋減法。即係聽起上嚟咧就好似好傻瓜咁，但係咧其實咧呢樣嘢咧放諸四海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即係我哋而家所有嘅end product 啦，成品啦，其實咧都係用各式各樣嘅零件砌成嘅喎，即係 sum of parts 啦。你每一樣嘅零件啦，其實咧亦都係由一個原材料啦，削走咗佢不必要嘅部分造成嘅。即係譬如我手頭上呢個鋸咁啦，佢咧就有3個部分嘅，膠手柄啦、鋼嘅saw blade 嘅部分啦，同埋螺絲釘嘅。螺絲釘啦，就係即係都係用同一種物料去鑄成㗎嘛，即係削走咗佢嘅部分咧，咁佢就會變成一粒螺絲釘啦。嗰個手柄咧就係用膠啤出嚟嘅，佢係 sum of 呢個 material。好啦，呢個 saw blade 就比較複雜啦。佢係一個 sum of material， 即係佢鐵啦、metal 啦，但係啦喺佢 saw blade 嗰部分咧，佢係 subtract 咗一部分嘅，即係佢係減咗不必要嘅部分嚟到造成呢個鋸齒啊。咁所以啦，每一件嘢佢嘅構成咧，都係由一個工序嘅加同埋減所造成嘅。即係做 props 點解要了解呢個加減呢樣嘢？因為無論你做所有嘅嘢，無論你做一支鉛筆又好，做道具又好，即係砌架 F22出嚟都好，其實咧都係呢個將所有嘅物料加減所組成嘅。只要你了解咗呢個程序，你要再加多一樣嘢落去喎，就係呢個誤差啦 error。我即係即係 focus 翻做道具啦。你做道具咧，最大機會出現嘅 error 咧，其實咧就係你自己嘅 human error。你嗰個工序越多，你出錯嘅機會越大，呢個就肯定㗎啦。其實都無論你做咩都好其實都係一樣。你個 parts 越多啦，工序越多啦，你出錯嘅機會就係越大。其實而家我哋用緊即係喺市面上買到翻嚟嗰啲 parts 啊、螺絲釘啊，嗰個公差咧就已經好細，基本上嗰個穩定性就好高嘅。咁所以咧留翻最大嘅 error 咧就係呢個 human error 啊。當你去做一件道具嘅時候，你要諗下你當中參與咗幾多個工序，需要有幾多個 parts 參與。嗰樣 parts 越多，所需要嘅工序越多咧，你做出嚟嘅 error 就有機會越大走樣嘅機會咧亦都越大嘅。即係作為一個道具師啦，我覺得咧有啲個人特質咧係即係對於呢個做道具咧係有幫助嘅。你對於呢個結構上面有一定嘅認識啊，一定嘅 sense 啦。第二樣嘢就係即係你對各樣嘅物料有認識啦，即係每樣唔同嘅物料嘅特性啊，膠啊、木啊、金屬啊。第三，我覺得緊要咧就係你對呢個形狀啦，你對呢個形狀嘅敏感度夠唔夠咧？即係我哋啲老式、舊式嘅道具人咧，我就會覺得呢個形狀咧係比之前嘅 structure 啊，或者之前嘅物料咧係緊要啲嘅。因為我哋最初嘅道具咧係利用自己身邊唔同嘅製成品執埋砌成嘅。我攞我自己其中1、2件道具出嚟講啊。即係聖槍修女佢嗰個陀錶。咁當然喺即係10幾年前啦，我哋電腦做道具咧係一件非常之奢侈嘅事嘅。雖則而家都係但係嗰陣時咧係未去到呢個即係家用嘅版本嘅。你有一件即係奇怪道具嘅嘢咧，你就即係我哋做呢啲道具師咧，你係要點樣將嗰件嘢拆件啦？將佢由一個成品用呢個減法將佢拆翻做 parts， 可能係跟翻佢嗰啲顏色啊，或者係跟翻佢嗰啲特性去拆啦。
有無限種拆法嘅，即係冇話一定係啱嘅。咁啊，當然係工序越少啊，parts 越少越好啦。我就比較懶惰啦。我見到我身邊有個糖盒 available 同佢差唔多 size 嘅，咁我就立咗佢嚟用啦。可以用我手頭上所有最接近嘅嘢，就將佢拆件，將佢砌埋一齊。咁結果咧，嗰個陀錶咧，如果冇記錯咧，我應該係我將佢分咗做6到7個 parts 咧，就可以砌得翻一齊噶啦。即係嗰支槍就更加唔使講啦。咁即係我喺福華街嗰度買翻嚟嘅。咁10幾年前啦，即係香港嗰啲模型槍咧，基本上咧你噏得出嘅型號咧都會買得到，尤其是手槍啊。咁啊，因為即係拜呢個即係中國 manufacturing 嗰個 booming 所致啦。咁啊，只要我跟翻嗰個型號，咁啊其他嗰啲 parts 咧，就算係 custom parts 咧，咁啊我都可以好快咁做得到啊嘛，因為佢嗰個咧應該係菲林桶嚟啊。做到個最好係咩啊？最好咧就係即係所有嘅 parts 咧都唔需要加減嘅，咁啊你左執右執砌埋佢咧就可以完成啊。咁當然啦，事實咧就並唔係咁完美嘅，咁啊好多時咧都即係你執完啲嘢砌埋之後咧，你再試都要自己再執嘅。咁啊封翻啲邊啊，噴個油啊，改下啲顏色啊咁樣。即係個工序越少越好咧，呢個係一個最理想嘅情況啦。咁啊，一個好嘅道具師咁啊，就唔需要所有嘅嘢咧都由呢個 raw material 去做嘅。咁啊你只要將接近嘅嘢執埋砌埋一齊咧，咁啊基本上可以慳咗好多時間，慳咗好多功夫啊。好啦，咁啊道具嘅加減，咁啊將原材料喺度，咁啊你用呢個減法將佢切削咗變成你想要嘅形象咧，咁佢就會係一個 parts 啦。咁啊，所有嘅成品咧都係由唔同嘅 parts 砌成嘅。咁 parts 越少，工序越少，咁你嗰個 error 咧亦都越細啦。咁啊好，咁啊concept 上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啊呢個咧亦都係你做其他道具嘅 foundation 嚟嘅。咁啊記住佢啦。好，今次講嘅係咁多，咁啊下次再去下一個 topic 啊。